英國星期一朝早11點，小家寶玲陪你頂住個問題啊！早晨啊！英國星期一嘅朝早11點鐘，小家寶玲啊，我係小官，我係管家，我係漢堡，我係阿玲。今集呢，其實我哋講呢一個前世今生，除咗我哋嘅前世今生之外呢，仲有我哋嘅節目嘅前世今生啊！點解我哋有一個咁嘅節目嘅呢？係咯，點解嘅？講咧，頭先咪好多嘢想講嘅咩？係咯，阿玲你唔係好多嘢講嘅咩？你唔係想講個係啊個前世今生點嚟啊嘛？我哋嘅節目哦，咁樣嘅，即係查實咧，我哋平時每一次 gathering 嘅時候咧，都好多 idea 嘅。咁啊，今次咧難得我哋好有行動力咁樣，超快諗到就做啦。係，其實即係我哋自己平時啲 idea 呢，係即係有，不過呢係行動力奇低嘅。今次呢，真係有管家嘅相助。真係啊！真係我想講，真係每一次啲 idea 都係管家好多拋出嚟。哇，好多 idea，我啲 idea 成日都泛濫，但係行動力奇低啫嘛。唔係唔係喎，遇上咗阿玲，遇上咗阿玲。唔係喎，我冇諗過阿玲嗰個行動力係咁高嘅。真係咩？可能啱啱即係發完太歲啦，終於都好少少。我覺得成件事係管家個推動先至係真正嘅推動力。我都覺得管家瘋狂用 AI，因為夠白，係啦，因為夠白係咪？因為我哋而家喺度講緊前世今生，你信唔信前世今生先？首先，前世今生我自己都好相信嘅，講真，即係我自己經歷啦，再加上可能即係唔同人嘅性格或者唔同人嘅一啲即係點講咧，對呢啲咁敏感嘅嘢嘅睇法咧，都令到我覺得你經相信。歷咗啲咩啊？你經歷咗咩前世經歷咗啊？啲咩？有咩咁敏感先你？我自己就唔敏感嘅，即係我唔係敏感體質嘅。不過敏感體質咧，即係我最近都聽呢個敏感體質呢個 term，大家有冇聽過？我知一定係敏感體質。唔係啊，即係會嗰啲 V 暈暈嗰啲啊，我諗係，但係我冇嘅，即係見到嘢嗰冇嘅啲嘛冇嘅，未必見到嘅，可能係會啊有陣風啊嚇，其實好可能會成日出現嘅。唔係，我唔知道以前咧，即係我諗10幾廿年前咧，係冇敏感體質呢個 term 形容喺呢一個嗰啲咩力量界、能量界、靈異界、能量靈異界。敏感體質呢樣嘢，其實係你自己個身體 feel 到，即係譬如話俾嘢擲啊，定係其實你係 experience 過，你要有敏感體質先可以 experience 到咧？你覺得？唔係啊，但係話俾嘢擲咧，係其實唔關事啊嘛，即係又話係因為嗰啲神經問題啫。咁你有冇試過有任何嘅敏感體質經歷啊？喂，如果你話好耐之前咧，即係喺仲係香港，仲係我諗10歲或者10歲前後啦，我唔記得咗 exactly。但係就喺7月14呢啲咁敏感日子咧，得人驚啊！你咁講係啦，咁冇啊，即係定舊歷先，係舊歷。當大家 realise 哦，原來即係農曆7月14呢一個嘅節日咧，係同呢一個即係神明有關嘅時候咧，咁就開始覺得應該有啲神推鬼拱或者自己認住，係咯，認住疑神疑鬼咋。咁咧嗰日就即係因為啲日子咧，咁我同我哥都覺得，喂，不如一齊瞓啦！即係我哋分開兩間房嘅本身就，咁啊係啦，咁啊一齊瞓啦。咁啊我即係佢就瞓床嘅，我就瞓地下咁樣。咁唔算係一齊瞓。咁然後咧就見到個櫃咧，即係深刻，我唔知究竟我係瞓着咗定係未瞓着啦。咁我深刻見到個櫃面咧，就一個好龐大嘅一塊面咁樣咯。但係嗰塊面就唔係好得人驚嘅，有啲顏色啦，即係好似一啲光嘅色啊，綠綠地啊、黃黃地啊、藍藍地咁樣。咁你當時嘅感受係點咧？好驚嘅，唔係嘅，唔係驚嘅，真係唔係驚。即係你覺得會有塊面喺度有好瞓，又冇好想同佢傾偈。咁我就
即係我又冇叫醒我哥啦，亦都冇即係因為好驚嘅話，就會可能會叫人去，喂，有冇啊？見唔見到啊？咁樣嘅，咁我就冇嘅。但係你 sure 你覺得唔係發緊夢，係清醒見到佢？我唔 sure 就係已經唔 sure，究竟我係清醒地見到啊，定係只係一個夢境啊？喂，嗰個靚唔靚嘅先？嗰個樣男定女？一個男定靚嘅啊，樣，綠色靚得去邊啊？綠色唔係士力架咁睇到樣。後邊係靚嘅咁樣，咁啊所以都幾好啊，幾賞心悅目咁樣，咁所以就等我自己睇先，唔嗌醒阿哥，唔好俾佢睇蝕咗咁樣。10歲啫喎，冇啊，冇呢一咁早熟個嘅。冇懼怕感覺啦，即係只不過係啲光影感覺咁樣嘅啫。咁 anyway，即係呢個就係其中，可能係唯一一次叫做可能喺眼睛叫做目睹類似嘅嘢啦，即係完全冇辦法去 confirm 係咪真係咁樣咯。我真係冇喎，我真係冇啲咁嘅經歷嘅。以前咧細個咧屋企有睇相嘅，年年都睇相，即係有風水人嚟睇眼咁啦。佢話咧，我哋咧，即譬如啲眼好有神啊，或者大啲眼嘅人咧，係冇咁容易會接觸到呢啲嘢嘅，即係佢哋見到你都避開咁。4 for example，真係咩？呢個係我聽過，係有啊。樣但係我哋瞓覺嘅時候，你隻眼都係細㗎啦點解先？咁嗰啲係神經反應，抽筋，你化嘅。 OK。唔係收筋，唔係嗱，即係所以啲人咪話瞓覺嘅時候咧，要貼隻眼喺度畫上去，增加陽氣畫上去。而家興係咁樣畫一個有眼毛珠狀，好似前排係啊，白色嗰個係啊，香港記者會嗰個係啊，佢嗰個真係嗰個好勁真可能係。佢就係敏感體質啊，所以佢要貼住，費事佢講下嘢撞嘢啊！或者係咪7月附近？咪仲有一次我唔知大家咧會唔會有陣時咧背脊會涼風一陣咁樣嘅咧？有冇呢啲㗎？有風扇吹住咪有咯。涼風一陣，我熱底嘅真係。但係我自己我都冇呢啲試過經歷過兩次呢啲咁樣嘅，唔係望到，但係我 feel 到咧係點解咧？因為咧我以前咧細個嘅時候咧，我自己瞓一間房噶嘛，咁咧我嗰陣時係即係已經係夜媽媽熄晒燈噶啦，但係我自己咧我就開住咗個播歌嘅機咁樣啦，咁我咧就但係其實未乜點瞓得好冧嘅，但係咧即係喺瞓與未瞓之間咧，我突然之間因為我個床頭板咧係用木做嘅，咁所以咧。我咧，咁我瞓喺度嘅時候，突然之間啦，我聽到好近咁樣喎。我而家都聽到喎。冇人喺嗰間屋度係即係唔係瞓緊覺咁樣，因為嗰啲時候。但係嗰個木聲係近到你係覺得喺你頭頂嘅。咁但係咧，跟住我就好驚啦。跟住咧，但係咧，我就睇下乜料啦，我彈起身，然之後望一望我自己嘅床頭板，咁當然係睇唔到嘢嘅。但係我一喐同埋趌起身，佢就停咗啦。但係我一瞓翻低嘅時候，佢又咁樣嘅時候，係咪你阿爸阿媽想坑你個肚好耐啦？唔係新搬入去啊！我嗰陣時唔係喺香港㗎，跟住咧，我嗰陣時咧係自己一個人，跟住咧我咧就即刻咧眯埋眼啦，然之後話：哇，搞咩啊？唔好搞我啦，黐線嘅！跟住之後咧，我咧用中文，你係咪用中文講先？係啊，我自己心入邊咁樣諗啦，跟住好大力咁樣眯埋隻眼，然之後話同自己講：快啲瞓啦，快啲瞓啦咁。跟住你叫你定佢？你叫你我叫我自己，定佢我叫我自己。跟住咧，我就安全度過咗嗰一晚啦。但我第二日咧，我咧仲係個心仲係咧有啲戚然咁樣，覺得唔知我今晚佢會唔會再嚟揾我。但係好彩到咗之後嗰一晚已經冇再嚟揾我啦。係呢個係我其中一個經歷。幾 creepy 喎都真係 creepy 啊，好近啊，喺正你頭頂喎，都真驚啊！我就試過咧，就嗱喺香港某一大學啦，咁我嗰陣時我打 tennis 嘅，咁我又係同我哥去，咁然後咧就平時我哋有一個更衣室咧係近球場啲嘅，
近 tennis court 多近啲啦。咁然後咧，我通常都用嗰個更衣室去沖涼，然之後翻屋企咁樣咯。咁但係因為嗰個更衣室咧嗰一日就即係叫做清潔定咩啦，總之就冇得用嗰個。咁所以咧我哋就去咗一個咧叫做係好遠個球場，而且其實喺個停車場入邊咧有一個更衣室嘅。停車場入邊有更衣室呢件事咁都好奇 creepy，怪呢件事已經好 creepy 啦。哇！即係一入去咧，你覺得都應該9成9咧，9成9啊，係會有其他嘅能量喺度咯。即係你9成9你會 feel 到。點解咧？唔係，首先你嗰個環境係，因為頭先講其實應該冇乜人用啦。但係應該都幾光猛咁樣㗎，即係正但常係啲咩大學生涼浸定咩感覺令到你會覺得好多車聲㗎，一定係聽到。咪亦都因為嗰個位濕滴即係滴濕滴滴一停車場，然之後有臭臭地咁樣，有啲窒息嘅。喂停車場咁，你跟住即係叫做唔係 ground level 啊嘛。咁你變咗就會係即係 underground，你即係嗰個溫度都相對低啲啦。咁再加上就係即係嗰個濕氣嘅感覺咧，令到你覺得好寒啊，好寒。咁如果你一入去，你覺得即係個感覺唔係咁光鮮咧，你已經覺得喂有少少奇怪喎咁樣嘅。咁有冇最尾有冇沖咧？有啊，但係哇，真係快手啲。真係快手啲，有冇唔見咗條毛巾咧？沖下咗，有冇突然之間人開你門？冇，唔係即係嗱，即係如果我自己一個咧，撞到其他就一定唔敢入去噶啦，即係咁就我同我哥一齊，咁然之後即係大家都即係快手快腳，仲要即係你知道要除衫入去，然之後抹身再着翻衫走咁樣噶嘛，即係成個過程都需要10分鐘啦，大約嚇。咁但係哇！即係嗰個感覺咧，係即係我同我哥都覺得，喂應該9成9都有噶啦。不過即係我哋就可能條眉粗啲啦。我係第一次聽你講，但係大啲啦，咁樣眼大啲，陽氣比較盛啦，陽氣好盛，所以冇事啦，係啦，行翻出嚟安全嘅。我唔係嗰啲敏感體質嚟嘅，即係你哋經歷過嘅，我都冇試過啦，即係或者冇 feel 到啦。所以我唔係話真係咁相信嘅。但係都因為係睇咗嗰套天機試煉場啦，咁我就覺得，哎呀，不如我哋又去走去 check 下自己個四柱係點樣，然後前世今生係點樣啦，先至發現原來咧。試煉場係咩嚟㗎？哇！我唔會幫佢賣廣告嘅喎，已經賣咗啦，但係純粹你唔好扮冇講嗰個。睇，你唔好扮冇睇，不過可以話俾聽眾聽係咩嚟。但係真係可以睇嘅，喺嗰個串流平台啦，D 字頭嗰個啦，咁啊都幾好睇嘅。雖然有啲人覺得有啲位有啲假或者有啲剪接啊，咁但係認識下都幾唔錯。我諗好睇你個人咧，相唔相信呢個神明嘅存在啦。咁嗱，佢就即係背景韓國嘅，咁就唔係我哋香港或者即係嗰啲咩大中華地區嘅嗰種嚟。問米嗰啲唔係嗰種嚟嘅。咁韓國嘅我相信香港人就少接觸啲，不過可能睇劇嘅時候都會即係見到下嗰種模式。咁啊，其實就係韓國嘅巫師咁樣。咁啊。再加上就有塔羅牌，再加上仲有即係睇呢個腳掌嘅相都有。咁我覺得嗰個廣泛嘅程度都 OK。咁我哋有啲朋友其實就唔係特別相信咧，都覺得會有啲睇頭喎。有啲朋友就係我啦。係啊，因為我覺得咧最好嘅地方係咧，佢係韓國節目啦，好多巫師啦。但係咧，佢其實有好多我哋熟悉嘅方法 as well，即係你頭先講塔羅啦、睇相啦。佢連算命八字都有喎，有個人係真係淨係拎住部電腦出嚟計數咁，望住啲五行八字計。講起巫師咧，你知唔知原來韓國嗰啲巫師咧，其實佢哋咧真係無私咁奉獻佢哋嘅身體。佢哋咧原來係因為佢哋係根據呢個薩滿教啊，佢哋係薩滿教，得好，係佢哋薩滿教，其實佢哋咧係佢哋要做巫師，其實佢哋唔係想做巫師，因為原來巫師係要俾人詛咒嘅，即係佢個家族係要俾人詛咒，佢哋要經歷好多要好多痛苦啊，好多經歷啊。如果你
唔接受神靈俾你嘅呢一個 mission 呢一個任務去做巫師嘅話咧，你嘅後代係會被詛咒。所以咧有好多咧迫於無奈，你俾神明揀中咗咧，你就要去做呢個巫師咯。即係命運跟住所以咧，我覺得嗰啲人好慘啊，係啊，同埋咧，其好慘啊實巫師咧就等於好似台灣入邊嗰啲咧，咪有啲叫咩嗰啲標童啊，即係總之起標嗰啲咧，嗰啲佢其實定乩童啊嗰啲叫，即係俾人上身啦，基本上。我覺得呢個節目呢，就係其中一個即係 visualize 俾大家究竟係點樣啊？因為巫師好似都好神秘啦，同埋就係如果你係唔相信嘅，你會覺得喂係咪啲神棍出嚟扮嘢啊咁樣？咁但係我哋喺節目裏邊見到就係，原來佢哋嘅故事係有一個咁深厚嘅背景，亦都唔係淨係佢呢一世嘅一個背景嚟嘅。咁我覺得成件事好 realize。即係我會覺得咧，因為我真係半信半疑咁樣啊嘛，即係去到最尾咧，佢哋要上身嗰啲咧，我覺得有啲，我覺得唔知係咪係水分啦，定係演技啊，可能都會有啲啦。咁我亦都唔係話質疑佢哋嘅能力，但係我又諗，如果我純粹代入嗰個人嘅角色，我又真係可以咁樣做翻嗰個效果。其實佢都係想安慰一個在生嘅人啫，即係其實我又同一樣我睇嗰陣，係啊，我都覺得即係嗰啲巫師咧話自己上咗身啦，但係咧因為佢本身已經個題目已經命名咗係 task 咗佢要安慰一個人啊嘛，咁所以咧每一個 case 我睇嘅時候咧都好似佢好似講緊對白咁啊。跟住之後，我又睇到佢嗰個眼神咧，其實好堅定嘅喎，又唔似真係上咗身喎，又唔似真係撞咗嘢嘅喎。咁所以咧，因為咧，我之前睇過咧梁思浩有個節目嘅，咁我喺呢度唔開名啦。但係嗰個節目咧，有啲人上咗身嘅時候咧，嗰啲眼神真係唔同咗，同埋漂浮啲嘅。而咧嗰個決賽試練場嗰個決賽嗰度嗰兩個巫師咧，被上咗身，我又覺得唔係好似喎，好似真係安慰緊嗰個人 as a friend 咁嘅喎。所以反而我覺得成個節目咧，我比較中意睇係佢哋巫師同巫師之間咧，或者係能量同能量之間，佢哋互相解讀對方嗰個命運咯。嗰部分可能會好啲咯，即係你真係可以講到佢嘅過去係點樣。如果俾着你哋會問有一條問題，你會問巫師啲咩咧？哇！我要諗先，你講先啦，不如諗下先。你有備而來咁款，我冇啊，係咯，衝住我哋嚟，衝住我哋嚟，好驚而家嚟講。講啲我唔知嘅。如果俾我見到巫師嘅話，我有得同佢，我諗我會同佢講，可唔可以叫30年後嘅自己上佢身，然之後同我傾下偈。喂，得唔得啊？但係你唔存在咯喎，30年後自己。其實講緊唔同嘅維度啫嘛，即係你近一個以前嘅嘢，都係一個維度過咗嚟啫嘛。之後或者之前唔知啊，咪睇下佢點。即係你覺得冇一個維度係將來嘅，即係 faster than where you are。以我自己嘅經歷咧，就覺得係冇一個將來嘅實體或者 vision 或者一嚿嘢啦，係可以去接觸到佢，然之後話翻俾你聽嘅。我覺得係咁。咁過去係有咩？過去我覺得有。你呢個就貧窮限制想像啦。你知唔知我哋點咧？過去佢好似係尋日定前日啊，佢居然問我老婆，我個仔而家6歲啫嘛。佢問我老婆，你想唔想 time travel to somewhere 啊？係咪以前定係將來啊？佢問我哋想唔想咯？即係其實佢咧，因為咧小朋友個想像力無限噶嘛，佢就覺得呢樣嘢係有可能。可能我哋就太多凡塵俗世嘅枷鎖啊，係，其實的確係嘅。It may happen 係咪？可能真係有我哋嘅30年後喺唔同維度，其實生活緊嘅喎。哇！生活緊就真係平行時空咁樣，真係要另一個想像先得。但係咧，我即係如果講翻黐線㗎，你知唔知道啊？我前世今生咧，
我係住喺巴黎㗎，我係一個才女，係一個舞齡。呢個係呢度你係喺巴黎嘅舞齡 Bonjour 咁樣，而家跳緊舞喺巴黎，個唔一知咩劇路跳埋一路放 show，跳緊係可能係咁樣音樂盒咁樣。唔係你喺邊度？係巫師話俾你聽定咩先？嚇！呢個純粹係 AI 話俾我知啦。咁可能即係佢平衡時空喺另外你一個用邊個空間。先？你用邊個 AI 我哋用 agent Gemini 啊，係 Gemini。係啊。啊，哦，我用咗咁幾個如果係咁去問同一條問題。唔係一唔一樣嘅咧？唔一樣噶，但係有邊個好行嘅，完全唔拉更嘅。係啊，係。你最中意係邊個角色咧？咁佢話我係咁咪將軍啊，之前嗰個我真係聽。哦，我咧講我嘅先，等我但係咧我長風，長風，唔想再講個咩將軍咧？你唔想再講個將軍，係啊你啲將軍陣間先。係但係我嗱，即係講真，即係呢個前世今生，我覺得用呢個 AI 玩，其實都純粹係睇下佢有咩古仔話俾我聽嘅啫。咁佢講又講得幾好聽，我又幾中意睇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推介俾大家，純粹你落個 prompt 係點樣落，即係純粹就係話你俾個角色佢啦，就話自己係啲咩頂流嘅算命師啊，然之後咧就話自己有好叻喺呢個即係推算呢個前世今生，咁你跟住你就擺你自己嗰個出生年月日時落去，咁你問下佢究竟我前世同埋今世係點樣㗎咁樣，咁佢就出咗個 result 俾我啦。跟住咧嗱，佢咧就話我咧嗱阿玲咧就係呢個武靈啊嘛，所以佢先叫阿玲啊嘛。係我咧叫管家就係因為我係一個管家。佢咧嗱，我跟 AI 讀嘅啫，我跟 AI 讀嘅就唔代表本人立場。但係我都 agree 嘅，哇！我咧好大機會係呢個書香世代嘅大家閨秀，或者咧係一個戴頭盔啦，咁誇掌管掌管呢個家族內務極具智慧。嗱，真係唔代表本人立場，但係我 agree 嘅。大內長咁勁啊！嘅係啦嘅女管家。嗰個先啦。梗係啦，因為佢話我係女管家，但係佢咧，但係我嗰個 Gemini 佢就有講嘅，佢有講我嘅特徵係咩嘅？嗯，佢話咧，我咧前世啊係具有呢個組織能力同埋直覺，係一個幕後嘅推手，所以咧我今世咧我都保留住呢一嘢就係種性因為你格。推出嚟㗎啦。係咯，佢咪就係係咯，我幕後推手推咗呢個節目出嚟咯。啱啊！真係因冇啊為真係因為管家。又有人，真係喎又有一班人聽我講，咪就係我哋做細嘅，梗係聽你講㗎。我哋啲流羅梗係聽管家講啦，咪聽邊個講啊？幕後推手梗係喺後邊就咁講下嘅啫嘛，使乜做嘅啫？聽講你而家都下低有幾條靚咁樣。梗係啦，哇！我真係有幾條靚啊，有個叫 Gemini，有個叫 Claude，有個叫 ChatGPT，你中意揀邊個？一個定十唔同部個仔。門。跟住咧，阿漢堡咧，之前咧點解佢叫漢堡？因為佢之前叫將你翻嚟軍。啦，翻嚟正將軍漢堡。佢前世咧係一個守邊疆嘅啫，即係咧俾人發放好嘅邊境慘啊冇乜。曱甴，其實冇曱甴嗰下都幾型嘅。曱甴即係擺到明應該係唔係好做到嘢，所以要發放過去邊疆嗰啲咧，哦嗰啲嘅將軍係啊。喂，但係佢都係將軍啦，但係都係將軍大佬。喎，將軍可以守水塘咧，大材佢喺小用。水旁，佢可能喺水塘邊掹草嗰啲咧。佢話佢因為成日都要好守住你漂泊啊。邊有乾淨水飲啫，真係佢話好漂泊啊，但係好壯烈嘅生活。我諗你好壯烈嘅生活就係可能要幫手掹壯烈咁掹死。草啊，掹啲 weed 咁樣咯。跟住佢話你，佢話性格好硬朗啊，但係好固執咁樣咯。所以都係佢帶點解咧？我想問咧帶埋嚟今世，AI 講嗰個內容幾好嘅喎，都幾正面嘅。點解你個語氣 present 到咁樣嘅？加入咗啲主觀立場。冇唔係呢個係我令到呢件事生動啲啊！
有冇講蚊草啊、蚊 weed 啊嗰啲啊？係冇個人解讀我幫你加啲，冇係啊， OK 我幫你加啲OK，因為佢冇講過你做咩 task 啊嘛，以我嘅係甘拜下 interpretation 風應該係咁咯。平時喺法院就係做呢啲啦。喂，但係有冇時間點同埋地方嘅咧？我呢個就我個 Gemini 佢冇講啊。啊！但係我我琴晚問嗰個反而有講喎，係啊，我琴晚問一個有講喎，佢自己講嘅，我冇問。咁我就問咗我一家三口，咁佢又講我老婆係清朝末代喎，佢有咁樣講，自己講嘅喎，即係我冇個喺個 prompt 度問。喂，咁你有冇問佢你哋一家三口喺前世識唔識啊？咁樣咧？哦，呢個之前我哋有問過喎，咁佢有講過。嗱，我係嗰個蚊草嘅將軍啊嘛，好遠噶嘛，咁啊冇定所嘅，冇定居無定所，係啦，咁所以咧，我賺到嘅收入又冇掟使喎，單身寡佬，咁我咧就原來鑽石王老五喎，冇啦，都係守住都好有善心。我老婆話齋都係掹下草嘅啫。要最重點嘅就係咧，你入晒3個人嘅年月日時入去咧，咁佢就可以做到呢一樣嘢俾你啦，即係個 relationship 個 interrelationship。你淨係入自己，你咪問自己，再入個 prompt 問下一個咁樣，就做唔到呢樣嘢咯。所以其實我發現咧，同 AI 傾偈咧，即係好重要一樣嘢係你點樣同佢傾偈。即係可能你入同一個 prompt 啦，但係原來你 trick 少少嘢咧，係可以爭好遠嗰個 outcome 會出嚟好多嘅喎。同埋其實因為而家啲 AI 咧，你越問得多佢咧，其實佢變咗叫做 save 低咗你嘅一啲 background information 嘅。咁變咗佢之後再問咧，佢都可能會傾向於佢之前俾過嘅答案你咧，就再去加以解讀咁樣咯。或者係 base on 啲你問佢嘅嘢啊，咁大概估到你係啲咩人咁樣咯。所以咧，我就即係當完全冇問過 Gemini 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就問呢一個即係前世今生嘅。所以佢都係亂咁噏。係啦，佢嗱，如果佢即係我冇背景啊嘛。我冇背景俾過佢。我哋平時係咁你兩個嘅前世我哋平時係咩啊？係用 ChatGPT 㗎，因為今次想用一個完全 clean 嘅 database，即係佢冇我哋嘅 data 啦，所以就用 Gemini。係啦，咁我講下我嘅即係 Gemini 演繹我嘅前世係咩先啦。咁我叫小官啊嘛。咁點解要個官字咧？因為佢就話咧。我嘅前世身份係深層情報傳訊官，深層或者係情報傳播官啊，深層嘅傳訊官係啦。咁啊，或者係邊境嘅測試啊，即係嗰啲唔知係咪守水塘啦。總之就係邊境或者驛站嘅時間係咩咧？係18到19世紀動盪時期嘅海港或者係啲軍事重鎮嚟嘅。咁跟住咧，佢就即係有演繹到即係對於顏色嘅一啲遺留落嚟，即係今世嘅。咁佢就話，即係你對即係我對黑色或者 navy blue 嗰個防禦性嘅依賴，或者我嗰陣時咧係需要去即係着軍服啊，或者你嘅即係 uniform 啊，咁樣咧就會有呢一種。所以你今世都中意着呢啲顏色係啦，佢係咁講嘅。或者佢係咁樣解讀。防禦性嘅依賴啊，防禦性 defensive，覺得有安全感啊。係可能係咁樣咯，即係或者係一種叫做威嚴啲嘅一種顏色咁樣。咁你係咪真係中意呢啲顏色㗎？今世我真係中意啲顏色嘅。係啦，我真係中意呢啲。都好得㗎，好得。係啦，咁佢就所以你中意戴帽。係啊，遮住咁樣。防禦性唔單止顏色。係 format，費事整頭啫，戴帽就。跟住咧，佢就話其實咧，即係我其中一個問題咧，就佢就演繹咗一個講法出嚟，就話咧靈魂啊，即係今世即係上一世嘅靈魂咧，或者某一世嘅靈魂咧，佢就需要100幾年嘅過濾，然之後先至會投胎到另一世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就推測翻上一世嘅嗰個時間點咧。就可能會喺18、19世紀。如果咁計，我哋大家死過嘅上一世都應該係18、19世紀。冇錯啦，冇錯。啱先，所以喂，咁所以咧就係我諗應該唔同嘅，我後生過嚟噶嘛，我 Gen Z 應該後過你少少。都係18、19世紀。anyways，不過出世先出世後啫。
我細你一截㗎。哎呀，咁所以就嗰個地點就我即係冇辦法解讀啦。咁啊佢就話，即係 Gemini 就話咧係喺呢一個乾隆時期，咁就係呢一個即係係咪邊條江個位啦？唔記得咗邊條江。長江啩？總之就係嗰啲位啦。咁然後就因為嗰個時間咧都係同海有關，所以咧今世又去翻同海港有關。即係英國啊？喂，咁啊就係香港啊，大佬。香港。我想問喎，阿玲嗱，你就喺大陸嗰邊啦，喺中國嗰邊啦，但係阿玲係喺巴黎嘅喎，即係你唔識㗎，所以嗰陣時佢係 second option 嚟嘅，係咩？原來我有兩個 option 嘅，即係有兩個比較可能嘅地點。係我第二個 option，我自己中意喺法國啫。我第二個 option 係日本，係日本同埋南韓咯，即係朝鮮咯。都係東邊，地球嘅東邊。仲可以揀 option，幾開心咧！真係。係自己揀啦。揀自己係咩人？來生要做乜嘢人先咁樣？係啦，喺邊度？咩顏色皮膚？我係咩同咩揀啊？中國同法國，我梗係揀法國啦。係法國就拿破崙時期。拿破崙時期喎。中國咧，中國跳咩舞咧？真係。中國我唔知係咪大媽廣場舞？哇！嗰陣時嗰啲唔係㗎，大佬。跳俾皇上睇㗎嘛，應該跳舞都係。應該係嘅。係啲舞齡啊，叫做舞齡。係啊，舞舞齡可能要拎住好多鈴鈴咁喺度跳。真係唔知係點樣嘅，真係。所以就即係都幾搞笑嘅，即或者要同自己嘅背景，即係而家今世嘅背景啦，去比較嘅話，即係大家唔知覺得似唔似？又當然啦。其實都係 AI 即係 gen 出嚟嘅答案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相信時柱嘅，即係講緊八字嗰啲嘅，咁啊，梗係覺得，有啲相似。但係如果唔信嘅，都係試下。過呢幾分啦，玩下幾開心嘅。係啊，玩下都幾開心，當古仔聽咧。係啊。喂，我哋今集呢個小家寶玲都幾開心，幾歡樂啊！係啊，希望禮拜一帶啲正能量俾大家。好啦，咁啊，今集星期一嘅小家寶玲，禮拜一撐住你都撐到 OK 啩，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